大家好，今日俾大家介紹一套我哋中山城區石岐中心地段嘅一個新樓盤奇觀園來下，大家過嚟睇下。呢一套單位咧係148方，總共有1330尺嘅嚇。一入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好大嘅一個餐廳。呢邊咧就係我哋嗰個客廳啊，餐廳啦嚇。客廳呢邊咧，我哋設計咗一個中西廚嘅一個設計。呢個區域咧，西廚咧係一個贈送一間細房嚟㗎。我哋而家設計成一個西廚，可以喺呢邊飲咖啡，係飲紅酒都可以嚇，而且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嘅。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中廚啦。呢邊仲有個細露台，好啦，過嚟睇下我哋嘅露台。我哋呢個露台咧係非常之大，好舒服嘅呢個大露台，好大好大一個露台，好舒服。呢個區域咧都係一個露台嚟㗎，我哋依家設計成一個茶室，可以喺呢度飲茶，好舒服嘅，可以見到我哋整個中式園林嘅一個設計。好啦，呢邊一入門咧，我哋呢邊有一個房間嘅，呢個係一個套房嚟嘅，有個洗手間，主嘅洗手間。入嚟呢邊，呢邊係我哋一個客廁，我哋嘅客廁咧係非常之大嘅嚇。呢邊係我哋其中一間房，我哋呢邊嘅設計咧係變成一個書房。書房出去咧可以做一個茶室，係好舒服。如果唔想做書房嘅話咧，都可以做房間嘅，可以做間細房。呢邊就有間細房。呢邊係我哋嘅主人房啦，我哋嘅主人房咧有2個好大嘅窗，哇，好舒服啊！光線係好靚，好舒服嘅，可以見到我哋整個園林，到時候一個園林中式園林一個設計。呢邊咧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呢個就係我哋嘅主衛啦，主衛咧係非常之闊，而且好大嘅，可以做到雙盤嘅一個洗手台，可以擺浴缸、睇缸都可以。我哋呢一套單位咧係148平方，總共有1330尺㗎，可以設計成5房2廳3衛，而且係精裝交付嘅。全屋做埋假天花同埋中央空調。如果想實地睇房嘅話咧，可以私信我。